喂，嚟啦！歡迎嚟到阿仙奴正能量頻道啊！咁今條影片呢，就係對賽愛華頓嘅賽前預測，咁同埋講多少少我哋對住利華古遜嘅賽後分析，因為呢兩場波呢係有一個直接嘅聯繫嘅。嗱，咁啊英超球隊呢，喺歐聯裏邊就集體甩碌啦，基本上全部英超球隊都贏唔到噶啦。咁但係對賽愛華頓今場嘅比賽裏邊呢，如果我哋能夠出呢兩個球員嘅話呢，就事關緊要啦。因為如果你正選見到呢兩個球員，我哋今場贏嘅機會就會大好多。相反，如果冇出，即係可能都係基奧佢係斯沙卡仔嘅話呢，咁我就會覺得係做黃望贏啦。因為今場愛華頓嘅防守能力係好強嘅，雖然佢哋打翻出去，佢哋嘅反擊機會未必咁大把握，但係佢哋嘅防守能力呢，就不容忽視嘅今季。咁所以啦，嗱，事不宜遲啦，我哋馬上去片。好嚟啦，咁我哋就首先講咗我哋對住利華古遜呢一場嘅歐聯賽事先啦。嗱，咁今場波1-1啦，咁啊當然睇完之後，好多阿仙奴球迷咧都會話唔知對波打緊啲乜嘢。OK，咁啊嗱，個主要原因我自己分析咗咧，第一樣嘢就係我哋見到英超所有嘅球隊咧喺歐聯賽場咧都係瀨嘢嘅。個原因點解咧？嗱，我哋見到大部分真係瀨嘢嘅英超球隊咧，都係作客嘅。嗱，我哋諗下利物浦啦、曼城啦、熱刺啦、車仔啦，同埋我哋 OK 呢5隊波都係作客嘅。咁只有一隊叫做打得好啲呢，嗰隊叫紐卡素。咁佢哋喺主場，OK 佢哋喺主場逼和到巴塞。咁啊嗱，算係打得唔錯啦，即係紐卡素和到巴塞嘅話，咁就證明咗一樣嘢呢，就係其實而家英超呢，嗰個壓力真係好大，OK，咁加上再要去到歐聯賽場，全部都係作客啊嘛，我哋英超球隊大部分，咁佢哋再要搭咁長途機去到對面去作客，咁啊相對上咧，我相信就影響咗佢哋嘅可能體能嘅發揮，或者可能戰術啦，可能例如曼城嗰場嘅戰術用得唔啱，我自己覺得。咁所以呢樣嘢呢，係對英超球隊呢係一個好蝕章嘅喺歐聯上。咁當然嚟緊，如果即係去翻主場，會唔會有另一番新景象呢？咁我覺得係會好啲嘅。咁但係我哋咁頻密嘅比賽，英超嘅壓力仲要咁大底下呢，我哋見到真係大部分英超球隊呢，都係踢唔出佢哋嘅水準嘅。OK，咁嗱，阿仙奴呢場雖然好多人就會話，喂，其實你雖然你個體能問題有啫，OK，或者英超壓力大啫，但係利華古遜真係唔係咁強喎，點解會打得咁差？OK，咁嗱，我自己呢睇嘅時候呢，雖然一路睇，我覺得偏悶啦，因為大家會見到嗰啲又係唔想見到嗰啲咩 U 型去水位啊，淨係喺度猜嚟猜去啊，冇乜進攻啊，成個上半場冇角球啊。OK，咁但係我想講今場波我哋喺我哋嘅傳控，喺我哋控制比賽節奏方面呢，我哋回想翻對於我哋阿仙奴呢3-5場波呢，嗱呢場係打得最好嘅，即係唔係講打得最好，意思係佢哋嘅傳控方面或者佢哋控制比賽節奏方面呢，今場係做得唔錯嘅，即係見到所謂嘅 U 型去水就係你要有中間要轉到邊 ，OK 呢啲嘢係做到嘅。咁但係爭啲咩呢？即係今場第一樣嘢就係我哋見到，雖然我哋今場控制節奏控制得好啦，咁啊我哋控到個波做到嘢啦，可能上半場嘅時候我哋見到我哋有好多嘅傳球，對面逼上嚟都未必逼得甩嘅，即係我哋唔會好多時俾人逼甩啦，呢樣嘢係第一。咁但係個重點位喺邊呢？就係利華古遜嘅體能呢，真係比我哋好，佢哋壓出嚟嘅步頭或者佢哋嘅壓迫好快，而令到我哋今場係打得辛苦嘅，或者叫做猜個波嘅時候呢，可能猜到去我哋兩邊嘅進攻點呢，冇辦法落到底，或者冇辦法有啲威脅嘅傳中。OK， 所以我哋對利華古遜最大嘅問題就係左右進攻點啦。整個中後場冇問題嘅，嗱，即係我哋間一間條線先。後邊懷斯蘇比文迪、添巴、沙列巴、加比爾、軒卡比喺後邊控波、後邊傳球問題不大 ，OK， 甚至乎幾好添做得。但係當個波去到前面進攻點嘅時候呢，就唔掂啦。嗱，個原因左右進攻點，我覺得係一個好大嘅問題嚟嘅。嗱，尤其是沙卡仔呢邊 ，OK， 根本上我哋見到佢今場攞波呢，完全扭唔過人嘅，甚至乎速度又唔算好快啦。咁好多人就話係咪話續咗肥約就 hea 踢啊咁樣？咁我唔覺嘅，我係覺得沙卡仔依然係攰，OK， 即係體能係未係好100%嘅，可能得7-8成咁樣啦，咁樣嘅力度去打啦，咁所以好吃力嘅。咁嗱，馬天有速度啦，有體能啦，但係嗱馬天面對密集呢，
咁我哋見到嗰個級數唔夠啊，咁啊好明顯啦呢樣嘢，即係可能佢攞到波嘅時候有時落到底，但係之後啲決定啊都係做得差，咁啊呢個都係一貫嘅馬天啦，即係你唔 expect 佢破密集有太多嘢可以做到 ，OK， 咁啊所以嗱，E.C 同埋基奧佢斯咧都係麻麻地嘅，特別係 E.C，OK， 咁啊 E.C 有時一兩場打得好啦，咁但係整體我哋見到佢同奧隊嗰一個喺前面去組織嘅時候呢，E.C 嗰個能力係真係欠奉嘅，所以我哋今場波呢，當達 Sir 見到問題呢，去到60零分鐘換馬道基同埋卡入嚟嘅時候呢，就真正翻嚟啦，即係我哋見到馬道基喺右邊嘅突破力啦，我哋見到我哋今場對利華古遜呢，成個上半場係冇角球嘅 ，OK， 即係完全拆唔到，就係左右進攻點做唔到嘢咯 ，OK， 即係後邊俾到個波佢噶啦，咁左右進攻點唔得咯，咁啊。但係當換入馬道基嘅時候呢，咁我哋見到成個佢嘅突破力有翻，只要有左邊線進攻點，只要有突破力落到底呢，我哋就可以換取多啲角球 ，OK， 甚至乎我哋今場亦都係靠佢自己扭幾個搏到12碼啦。雖然呢個12碼嗰個接觸點唔係好大 ，OK， 咁啊仲要講埋一樣嘢呢，就係今場波我哋輸嗰球波呢，就係死球喎，即係我哋基本上全英超最強嘅死球球隊。咁啊嚟到利華古遜嘅主場，我哋輸咗一球死球。嗱呢一球，你問我哋輸緊唔緊要呢？我覺得唔緊要嘅。但係今場我哋輸咗之後呢，你見唔見到我哋嘅死球教練啦，祖法係同對面嘅教練好似有啲識英雄重英雄嘅感覺。佢過去係笑嘅，祖法係笑嘅，代表咩呢？代表利華呢一球呢係做得好靚，甚至乎。我覺得會唔會係俾到啲新嘅啟示組法呢？即係如果你輸波正常，你唔會行埋去，除非你鬧人嘅啫。但係組法係行埋去，好似笑笑口，有啲識英雄重英雄嘅感覺啊！咁都俾你諗到勁嚇。咁啊，利華呢球係做啲咩呢？嗱，其實利華就冇擋龍門啦，同埋喺歐聯嘅執法尺度呢，擋龍門應該都唔係即唔算好得啊！即係今場我哋見到有好多，例如我哋角球喺門前，就算沙利巴隆對面冇乜太大動作。都吹黃牌嘅，即係今場咁啊！見到個執法尺度就自然不同啦。咁但係利華呢一球呢，佢哋嘅部署呢係唔錯嘅。嗱，佢哋斬波第一斬得靚啦，佢哋斬一啲咩波呢？高飛之後曲序嘅波 ，OK， 即係佢斬好高嘅個波，慢慢揼落嚟。嗱，呢樣嘢有咩特別呢？嗱，我哋平時阿仙奴嘅角球呢，唔算好高飛嘅，但係我哋就彎去遠處。咁啊，靠住我哋遮龍門就入啦。但係佢哋斬到咁高飛之後，墜翻落嚟呢，其實你龍門拉亞已經冇一個理由係可以出嚟打到手錘，因為個波咁高啊嘛。咁當佢揼落遠處嘅時候呢，佢哋嘅後防球員呢就單擋我哋遠處嘅防守球員啦。咁嗰時單擋咗邊個呢？就單擋咗伊斯啦，即係阻住咗伊斯喺嗰度。其實佢哋冇做嘢，佢哋兩個人夾住伊斯阻住佢啫。咁就空咗嗰個人入嚟呢。就頂到一球基本上必入嘅球啦 ，OK， 咁啊呢一球呢，係我覺得係真係花咗唔少心思嘅，咁可能當祖法睇到嘅時候都覺得哇喺有料喎，咁究竟會唔會複製呢？即係阿仙奴祖法咁強，見到一招新嘅角球戰術，咁啊呢個雖然輸咗呢球角球，但係我覺得對於我哋阿仙奴呢，有好大嘅影響嘅，即係究竟呢樣嘢會唔會變咗我哋嚟緊要練嘅方向呢 ？OK， 即係一個新嘅出路呢。OK， 咁啊嗱，今場1-1啦，咁啊當然我哋喺作客基本上和到呢，我覺得 OK 噶啦，即係喺體能劣勢啦。OK， 我哋見到我哋左右進攻點唔夠啦，咁所以我相信歐聯去翻主場呢，我哋會好好多嘅。咁啊嗱，呢樣嘢就入翻去我哋今日嘅重點啦，就係講呢一場波點解會影響到我哋對愛華頓呢場比賽啦。好嚟啦，咁啊去到我哋愛華頓呢一場嘅賽前預測啦。咁啊嗱，我講咗啱啱我哋對住利華古遜嗰一場波嘅嘢啦，而去到今場，我點解我喺片頭嘅時候我就講一樣嘢呢？就係今場我哋對住愛華頓呢，我哋有2位球員係一定要出嘅。如果見到呢2位球員呢，放心好多，即係今場對愛華頓贏嘅機會率會大好多。相反，如果見唔到呢2位球員嘅話呢，即係如果我哋今場前面出翻基奧佢哋斯，右邊出翻沙卡仔嘅話呢，咁我相信今場坐和望贏嘅機會呢就會大好多啦。即係可能坐和嘅意思就係睇下有冇一球又係我哋啲角球屈到機搞掂到，咁啊先至有機會贏嘅啫。如果見唔到 Kai 同埋馬道基呢，咁我都有定心理準備呢，呢一場會撳定平安鐘噶啦。即係可能去到最後即係好問抽
先贏到嗰一隻，OK，或者可能贏得好辛苦，甚至乎最 worst case 打和，OK，咁啊呢個係個 expectation 嚟嘅。點解呢？個原因就係今場我哋對住愛華頓，愛華頓嘅防守能力，我相信而家嘅英超呢應該都算係幾強啦，即係佢哋都係嗰種鐵桶，OK，收縮得好勁，OK，但係相反，其實愛華頓嘅突破能力，即係佢哋喺前面打反擊呢，唔算特別強嘅啫。呢個係放心啲嘅位。咁但係可能愛華頓目標嚟到一分，佢哋收貨㗎啦。OK，雖然佢哋唔算特別，即係無欲無求啦，佢哋叫咁，但係佢哋攞到一分，佢哋係有交代嘅。但係我哋攞一分呢，係唔得㗎嘛，即係而家係爭冠嘅路上。咁所以啦，今場代表乜嘢？今場代表要大量破密集。OK，咁啊嗱，破密集我哋上場都見到啦。如果我哋出沙卡仔，前面基奧卻利斯。咁啊，左邊馬天啦嘅話呢，如果沙卡仔繼續攰嘅話呢，可能個突破力兩邊又唔夠嘅話呢，就係冇咗一個入球板斧啦，變相 OK。同埋基奧卻利斯破密集呢，其實好大機會隱形嘅，即係佢嘅支點，大家會話進步咗嘅啫，但係佢嘅支點唔係好啊 OK。咁如果我哋破密集嘅時候，最需要係咩啊？左右進攻點要夠速度先，第一樣嘢 OK，有突破力落到底，搏多啲角球都好啊。咁嗱，馬天喺左邊 OK 啊，係咪？如果右邊沙卡仔打到上場咁嘅話呢，咁我覺得就唔好啦。OK，咁啊嗱，如果萬一你真係要出沙卡仔，即係沙卡仔可能呢幾日嘅 training 俾你睇到，又 OK 有翻態嘅話，我寧願馬道基左邊啦。即係馬道基左邊其實係唔差嘅，但係我唔知點解達 Sir 好少咁用。OK。咁啊，即係起碼左右都要有一個突破力強嘅球員。咁我哋而家最強嗰個見到都係馬道基嘅啫，阿仙奴。咁前面卡咧就係講緊佢嘅支點同埋頭槌啦。即係破密集要做支點，基奧卻利斯唔係唔得，但係對比卡嗰個對比啊，即係都低一班波啊。我覺得基奧卻利斯嘅支點。咁啊，同埋如果我哋用埋卡嘅話，有機會係可以屈多啲高波頭槌啦。即係佢頂翻出嚟又好 ，set 翻後又好。咁啊都緊要嘅，但係基奧卻利斯做唔做到呢？唔算特別做到嘅。咁你打反擊係得，但係你要打進攻，我哋真係壓住嚟打嘅話呢，咁我相信就嗰個困難程度會大好多啦。咁啊，所以只要見到馬道基同卡呢，我會放心啲啦。咁但係如果你出翻基奧卻利斯同埋沙卡仔呢，咁就代表我哋就算哪怕圍住人哋嚟攻呢，都係會見翻大家嗰啲U 型去水啊，嗰一啲情況，即係未必好入到肉嘅埋門，喺出邊猜到，但係就做極都做唔到個波入去。咁啊，當然啦，就算出基奧卻利斯同埋沙卡仔，咁可能達 Sir 都會喺60-70分鐘調動呢兩位球員入嚟嘅，即係如果0-0，咁啊，但係個時間上夠唔夠呢？即係就會好問咯。即係我想講嘅嘢就係、都會換入嚟嘅卡同埋馬路基，但係如果可能你一達 Sir 調遲咗去到70分鐘，你得翻20分鐘。我哋就要去到最後可能80-90分鐘先入波，咁啊呢個係未必上啦，即係大家都想睇一場輕鬆啲、早啲領先、打得好啲嘅比賽啦。即係對於球迷嚟講，咁啊伊斯都冇辦法啦，因為奧隊都要睇究竟佢個傷勢係幾時好。咁但係伊斯同奧隊呢，咁嗰一個嘅組織能力呢，伊斯係真係差好多啊！即係我哋上場對利華古遜，即係喺引領攻勢上呢，伊斯唔算做到好多特別嘢。OK，咁啊托沙都有啲傷啦，咁啊馬天如果出翻有翻少少突破力，睇下佢有冇啲進步啦。我自己覺得上場對利華就冇乜嘢睇嘅，咁但係睇下可唔可以馬天有速度、體能 OK，咁啊搏多啲角球啦。咁我自己係覺得係咁樣睇，咁啊所以今場波呢，我覺得只要有佢兩個打正選呢，咁我覺得嗰個入波或者做到破密集嘅機會呢係有嘅。咁但係如果冇嘅話呢，就大家要有定心理準備，就會好問水啦。咁啊呢個係我嘅 expectation 啦。好嚟啦，咁我哋到最後啦，咁啊賽果預測部分啦，咁啊估咗3個啦，咁啊分別係0-0、1-0同埋2-1嘅。咁啊嗱，覺得最大機會呢，咁我會覺得係1-0啦。咁啊點解會估0-0同埋2-1呢？咁嗱，如果0-0的話呢，有機會就係正選呢，就都係嗰11人啦，基奧卻利斯，咁啊右邊沙卡仔，咁啊可能嗰個破密集嗰能力爭啲。咁如果真係最後咬極都咬唔入呢，咁啊可能最壞嘅情況就打和啦。咁啊1-0同2-1呢，嗱哪怕佢真係冇出卡同埋馬道基做正選啦，咁啊都可以靠一啲即係我哋後邊嘅角球，咁啊有機會可能會唔會頂入到一球啊？咁啊就有一個1-0嘅節奏啦。咁啊2-1，咁啊可能係我哋即係
卡同埋馬路基出正選啦，咁啊有機會入多啲波啦，可能入到1球嘅破密集，再加1球嘅可能角球、死球呢一啲波。咁但係點解會估失波呢？咁啊就係我哋近呢幾場，即係除咗我哋對住白禮頓嗰場冇失波之外呢，咁啊其實場場都有失波啊，咁所以點解都會估埋個2-1啦。咁啊賠率方面，咁啊我哋就1.3啦，咁啊對面就7.75，咁啊我哋係賠率係驗好多嘅，咁但係希望今場唔會睇得太辛苦啦。即係如果嗰個正選陣容都係嗰11人嘅話呢，咁可能撳爆個平安鐘嘅機會又大啦。咁但係依然係希望阿仙奴全取呢3分啦，因為對住愛華頓呢3分都事關係緊要嘅。咁啊今日咁多啦，如果大家中意嘅話就俾 like 同 share channel 啦，同埋你哋嘅 like 同訂閱係對我頻道嚟講最大支持嚟嘅。咁啊今條片咁多，我哋下條片再見，拜拜。